Hello， 歡迎翻嚟收睇嘅 channel To Do Chris。我本身以為咧去日本 shopping 咧就係東京同埋大阪咧先至好行嘅，但我今次喺福岡，我淨係集中喺博多同埋天神咧都買到我手軟啊！我仲買到上機前最後一刻添啊！今次嘅血拼咧，我總共使咗65萬。我就去咗我最中意嘅 CDG 啦，有一啲就係日本本土嘅獨立品牌啦，又有買咗我人生第一個喵喵手袋啦。呢一條片咧，我就帶大家同我行一次呢個福岡嘅，然之後翻到嚟咧，我就同大家開箱，然之後咧就做埋我嘅穿搭示範嘅。如果你都想跟住我一齊血拼嘅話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然之後我哋就一齊出發啦！Hello， 今日咧我而家冒住雨咧都要行過嚟呢一個福岡喺博多嘅 CDG 本店啦。咁其實 CDG 如果你想買嘅話咧，咁其實天神區方便啲嘅話咧，岩田屋咧都係有嘅。咁但係要講啲貨最齊全，我諗一定係要嚟翻呢個本店啦。咁其實由博多站一路沿住大直路行過嚟咧，我諗5至7分鐘左右咧就會到噶啦。咁我講咁多，我而家入去睇下今季24年嘅春夏新款先。呢一間博多嘅 CDG 真係好大啊！基本上咧，所有正負線都齊晒，男裝咧都好齊全啊！感覺咧呢一度同藍青山咧真係有得揮，加上咧呢一間咧少啲人咧，我行得輕鬆啲、自在啲添啊！我啱啱試咗 Junior 嘅一件 oversize blazer， 咁佢其實係細碼嚟嘅，但好型嘅咧就係佢後面開窿㗎，超型！嗱，其實咧我啱啱咧試咗一件 CDG 主線女仔主線嘅一件外套啦，我覺得仲靚，一時愛上咗，因為我覺得係佢個 cutting 超特別，佢好似花瓣咁樣。我唔知幾錢，我未睇價錢。通常就係咁嘅，你試完覺得好靚啦，跟住睇價錢就好好睇喎，真係好睇喎。買啲料都好舒服。唔會。今季 Junior 嘅男裝咧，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件同 Brooks Brothers 合作嘅外套啦。覺得似邊個 brand 咧？係 Chanel 服。因為其實基本上咧，我有 Chanel 個 pin 咧，我扣落去咧，完全係可以扮係 Chanel 走出街咯。我覺得呢一件係斯文得嚟啦，但係佢好有，佢仲要加埋啲 tweed 咧，係成個唔同，唔係一般嘅 Chanel 西裝咁簡單。因為 Chanel 嘅西裝咧，我覺得我有陣時係都幾難 carry 嘅，但係如果佢呢一個咧 crossover 咗，係側邊呢個係有西裝嘅 cutting 咧，其實係易 handle 好多。大家覺得呢件定係啱啱 CDG 女裝嗰件靚啲咧？呢一件 Junior 女裝嘅白恤衫，一見到又係個心跳出嚟，好靚啊！我覺得佢呢一個，因為我覺得佢嘅 cutting 同埋佢嘅 pleats 咧，即係嗰個摺咧。有啲 Sacai feel 嘅，有啲 Sacai feel 嘅，但係咧，我尋日去睇完 Sacai，我覺得佢好似仲靚過 Sacai 添。我試埋呢一條 Levi 同埋 Junior crossover 嘅牛仔褲啦，因為佢側邊咧係啲有彈力，但係佢車有啲皺摺啦，所以咧其實係前面望落去好似牛仔褲啦，但係側邊睇咧佢係好似會揈開嘅彈弓褲咁樣，好得意啊！呢一條同埋好舒服，佢個褲頭咧係橡筋褲頭啦，我完全唔覺得自己着緊嘢咯，而家即係因為咧着牛仔褲其中一樣唔好嘅就係會好逼啦或者唔舒服啦，但係呢個係完全冇呢個感覺咯，好舒服。係，我而家試咗呢一對咧係 CDG On Plus 同埋一個英國牌子 crossover， 咁佢係 Made in England 嘅呢一對鞋。咁你見到咧係好誇張嘅，好似佢又唔係 Mary Jane， 因為咧佢嗰個綁帶咧係喺個 ankle 上面啊，咁所以呢一對係好似 boot 咁樣啦。我今日咁啱係着黑白間條紋，所以又出奇地襯喎。但係咧我呢條褲太長，所以其實就咁樣睇嘅就係一對好普通嘅，好似 Dogma 款嘅皮鞋啦。咁但係咁樣咧，我着黑白色襪係好型嘅。其實咁樣都呢一對要9萬yen。我哋喺 CDG 由天光行到天黑啦，喺裏面基本上行咗2個零鐘頭，不停試衫啦，然之後換咗儀櫃，跟住咧超好，我覺得。遇到，因為日本嘅 sales 其實都好 nice 嘅，但係咧，如果大家有去過藍青山表參道嘅 CDG 咧，係好 cool 噶嘛，裏面啲 sales。但係咧，哇！呢間福岡嘅呢個 Taka さん係超級 nice，仲要係我哋
狂試狂問啦，佢都勁好態度咁樣攞晒俾我哋試咯。係咪好期待啊嘛？有啲咩咧？放開箱俾大家睇啦！今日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喺天神區度瘋狂血拼啦！咁咧，如果你嚟到天神區，你想喺岩田屋嗰度買嘢嘅話咧，大家一定要嚟到岩田屋嘅新館，唔係本館啊，係新館。上到嚟7樓嘅 Tax Free Counter 咧，會分開咗兩邊嘅，一邊咧就係做退稅，另一邊咧就係幫你申請呢一張 Guest Card 嘅。咁呢一張 Guest Card 咧，其實喺全日本都有得用嘅，喺東京都有得用嘅，喺東京嘅伊勢丹有得用啦。咁如果喺福岡嘅話咧，就係岩田屋同埋福岡嘅新光三越咧有得用嘅。咁所以咧，你嚟到嘅話就一定要申請呢一張。咁而呢一張卡咧，佢係可以俾5% off 你嘅，仲加埋退稅。咁所以咧，如果你唔申請嘅話，就咁買嘢嘅話就會蝕咗5% 㗎啦。咁當然啦，一啲超級大型嘅一線品牌，例如愛馬仕啊、VCA 啊、勞力士啊、Mikimoto 啊呢啲咧就冇得5% off 㗎啦。但係咧，miu miu呢一啲品牌咧係都可以有5% off 嘅。所以咧，我而家就準備拎住呢張卡去買嘢啦。嚟到岩田屋咧，我哋發現咗呢一間叫 Shiro 啦，其實就係日本一間專賣天然嘅護膚品加香薰嘅。咁當然我係唔會買佢嘅護膚品啦，因為我有好多自己嘅護膚品啊嘛。咁但係咧，呢一度我見到佢個好靚嘅室內香薰咧，我好想買翻屋企。我而家試下啲味先。佢除咗咧，我發現除咗有呢一隻咧，我勁想買嘅呢個 set 啦，佢仲有呢一啲細細支嘅。佢呢個味係好濃嘅花香味，我嫌佢有啲偏濃偏濁。同系列嘅呢一隻白茶味就舒服好多，清新好多，我都可以考慮呢一個。但呢個咧好似太細支啦，呢個只可以放廁所或者放房咯，床頭咯。其實呢個袋都好好睇哦。喺日本買喵喵真係平勁多啊，超平啊！日本買喵喵，跟住咧岩田屋仲要有5% off，再加退稅，係平香港幾千蚊啊！我而家咧拎咗幾件衫嚟試嘅，即刻試俾大家睇下。我而家勁中意咧呢3、4季嘅喵喵咧，其實佢都係有翻 Miuccia Prada 嗰個 style 啦，但係咧佢以前咧就好 girly 嘅，但係咧佢呢幾季咧佢係變咗好有知性味同埋好中性風。咁呢一件咧你見到咧，其實女仔着嘅話一定係好 oversize 㗎，但係咧佢呢個洗水嘅牛仔啦，再加個袖線嘅喵喵 logo 啦，我覺得呢個色咧佢洗得好靚，好舒服個質地。呢件勁好襯咯，其實1年4季都係着到嘅一定。我試埋呢一件外套，好靚啊！其實勁襯咯，因為佢呢一個係超淺嘅洗水牛仔藍色啦，再加呢一個咧係啡色、米黃色，再加深藍色線嘅勁學園風嘅一件 jacket 啦。我最中意係佢咧襯埋金柳。咁佢喵喵咧，其實佢唔係做繡線嘅，佢係做一個好似車落去同一個布料嚟嘅，所以其實係好低調嘅。我覺得呢件仲靚，真係不得了，喵喵真係不得了。另外咧，我仲揀咗呢一件咧，都係牛仔嘅，但係你睇下，佢係牛仔褸啦，但係咧佢係超短身，下面咧就做咗好多飛線，即係佢冇特登車死嘅，都係好喵喵 style 嘅。佢因為佢好短身，所以咧顯到咧腿勁長。其實佢個比例幾靚嘅，同埋佢嘅 cutting 咧，我中意佢個膊係 oversize， 佢下面係 boxy 啲嘅。佢直接打橫 cut 咧，所以其實成個感覺係再型啲嘅。我裏面就咁着白色嘅背心嘅啫，呢一件都好好睇。第3件裏面咧，我最中意其實係第2件嘅外套嘅，但我未問幾錢啊！我冇諗過人生第一個喵喵袋係喺日本買嘅，想知係咩嘅話就記得睇埋我個開箱啦。好啦，我哋嚟到咧岩田屋嘅 Play CDG 啦，因為我哋想買深深 T 啦。然之後咧，原來呢一度咧係要攞籌先入得嚟嘅，主要係一個人一個籌啦。咁而家係福岡時間4:06分啦，佢已經同我講話已經截咗龍啦，我哋就係最後一批可以攞飛嘅客人嚟嘅。咁而家咧，我見到佢係嗌到100零個號碼，但我哋係270幾咯，咁所以我唔知道，可能可以有得嘟咧就會見到我哋尾嘅，咁我哋可能一陣兜個圈再翻嚟睇下啦。
好，轉眼間咧，我哋就上咗嚟岩田屋嘅3樓。咁3樓咧就有一排我好中意嘅日本設計師嘅。咁呢間咧就係 WISE 啦，就係山本耀司嘅副線。其實咧，我不嬲都覺得 WISE 嘅衫咧係好睇過山本耀司嘅正線嘅，因為我覺得佢嘅可穿度會高啲啦，同埋佢啲物料嘅用色咧係會特別啲嘅。因為我覺得山本耀司嘅正線太黑暗全黑咧，我有啲覺得太難 handle 啦。咁但係咧呢一個 WISE 佢係會多少少色彩嘅。呢一套咧都好型，佢個質地咧係超舒服啊，好似絲質咁樣嘅。咁佢個領係好特別嘅。但其實佢都幾貴嘅，因為呢一件衫都要54,000 yen 啦，54,000 yen 即係都要2000幾3000蚊港紙。跟住咧，我攞咗呢一件 jacket， 呢件 coat 入嚟啦，好薄嘅一個好似紗質咁樣啦。但係咧，我覺得全套着出嚟咧係好有型嘅，因為咧佢個 cutting 個領呢個咧係勁闊啦，後面係重點，後面咧係綁一個絲帶咁樣嘅。我唔知大家睇咩到，好型啊呢件，但係呢件咧都要10萬yen喎，真係有啲貴啦，真係。嚟到 Sacai 啦 ，Sacai 新一季其實真係幾靚。佢呢啲雖然係女裝，但我覺得男仔着都絕對 OK。好靚啊！呢條透視褲，呢一條咧就闊啲，似我平時會着多啲嘅。但條透視褲好似特別啲咯。大家睇下，我而家着咗 Sacai 嘅女裝透視褲，真係有啲束嘅，因為始終女裝嗰個 crotch 嗰個位係同男裝唔一樣啦。透視嘅幾性感。同我件喵喵好唔襯，但係如果上面就咁正式嘅話，其實好型嘅。試下着透視褲嘅感覺，應該唔會買啦。我哋啱啱咧嚟咗岩田屋嘅 CDG Play 啦，因為咧我哋嗰張飛咧，我哋真係等足2個鐘頭。咁我哋 refresh 嗰個網咧，咁佢就話啊有得到你啦，就係咁樣啦。咁佢就你可以入嚟啦。咁但係咧嚟到之後咧，其實係幾失望嘅，因為咧佢裡面咧看似比起博多站嗰間 CDG 本店咧，好似 Play 嘅系列會多啲，但係其實入面咧好多都斷晒碼㗎啦。反而咧尋日喺博多站嘅 CDG 咧，佢係會願意入去倉度不停幫我哋抄有嘅 size 咯，會抄晒出嚟俾我哋睇咯。咁所以如果大家唔想等咁耐，又要攞飛，又要再去等2個鐘頭嘅話咧，我寧願直接去博多問有就有，冇就冇。咁雖然咧，如果呢一度你真係睇啱有 size，你會有 guest card 5% off 嘅。咁但係如果要花呢一個時間嘅話，我會直接喺福岡嗰邊咯，都唔爭咗呢5% 咯。我而家去緊揾一啲 select shop， 咁佢係裏面有好多我好中意嘅獨立日本牌子嘅，但因為佢哋喺東京都未必有獨立鋪頭啦，所以莫講福岡一定唔會有嘅。但係咧，我就係去揾呢啲 select shop， 佢就揾咗呢啲牌子過嚟。而家咧，我哋得翻大約4-5個字左右，佢就會閂門啦，所以希望佢仲開緊門啦。呢一間 select shop 咧就叫 Session， 佢主要咧就入手一啲咧帶成熟格調嘅品牌，你就唔會喺度咧揾到啲好多花碌碌嘅 pattern 噶啦。呢一件熒光綠色嘅皮褸都好型啊！因為其實我中意皮褸係呢啲好 loose 嘅 cutting 嘅，即係唔一定係 biker jacket 嘅。其實皮褸咧呢啲類型斯文啲嘅 cutting 咧，其實我覺得仲靚，仲襟興。呢一件係日本牌子 I am here 嘅短袖 T， 咁佢特別咧就係有呢一個拼接嘅皮袖嚟嘅，但係咧佢係話可以放入去洗衣機洗都得嘅。呢一件咧就1萬幾 yen 啦，我覺得係都 OK 嘅，即係可接受嘅。以日本 Made in Japan 嘅牌子嚟講，如果夏天就咁單着一件咧，就已經成個型就已經出咗嚟啦，就唔使再另外 mix and match 啦。我哋趁住20零分鐘嘅空檔，即刻衝咗過嚟，都可以有收穫啊！超靚！日本嘅獨立設計師果然係唔同啲嘅，都係等我開箱啦。而家咧就喺 Parco 咧，其實都幾多日本嘅牌子嘅。咁呢一度咧就係 Parco第2層啦，咁都有 Ann Hollywood 啦。跟住咧，啱啱呢一間就係 Let Musician 啦。咁呢一間咧，我喺東京咧，以前喺原宿嘅時候咧，都會特登去佢嘅專門店嘅。
跟住咧，我哋見到咧呢一個日本製嘅布袋啦，勁靚咯，好多個款啦，同埋係唔同 size 啦，亦都有幾個着法嘅。所以咧，我係應該會揀一個嘅，因為咧其實一啲都唔貴咯，佢係跟 size 嘅個價錢。mini size 其實係3500 yen 嘅啫。跟住咧，最大嗰個 size 咧就係7000 yen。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呢一間福岡店限定嘅布料啦，就係牛仔布啦。我覺得好靚喎，牛仔布反而咧佢咁樣深淺色襯出嚟咧仲靚咯，仲要係福岡限定。雖然應該係會貴少少，係咪啊？呢啲彩色款咧，原來咧佢係用咗一個防水嘅物料嘅，所以咧落雨天咧都唔需要驚啦。同埋咧佢係全日本製嘅布料啦，所以係好輕身同埋好耐襟耐磨嘅。400幾500蚊啊！係啊，呢件幾好睇啊！你買俾成成啊？二獎12000蚊啫喎，600幾蚊。係咯，呢件抵啊！呢啲料靚喎。我而家做緊人肉 model， 幫姨丈試風褸 Montbell， 佢哋話平過香港好多喎。呢個我永遠都唔會入嚟睇嘅牌子，完全唔係我嘅 style， 但係其實係幾好睇嘅。如果就咁風褸嚟講，但係我又唔行山，所以對我嚟講就冇乜吸引力啦。幾多錢啊？12870 yen， 但係咧呢一間 Montbell 嘅專門店係冇得退稅嘅，但係佢哋就話哇好抵好抵好平好平，所以就買晒俾全家。你睇下佢哋賣完單都仲喺度研究埋人哋啲遮，都仲係依依不捨，已經喺度成粒鐘啦佢哋。不過佢哋前嗰幾日陪我睇衫陪咗好耐嘅，所以應該㗎陪佢哋。開唔開心啊？開唔開心啊？而家咧陪佢哋睇完 Montbell 啦，然之後咧就到我去揾 Select Shop 啦。因為行程好緊密，因為咧我 book 咗食燒肉啊，所以而家得翻好少時間，有好似尋日咁咧，可能每間鋪頭3至4個字左右咋。而家極速好有目標咁樣行過去先，揾到呢一間隱世嘅 Select Shop 啦。呢一間咧裡面有我想睇嘅日牌嘅，咁咧佢就喺 Alice on Wednesday 咧隔離有條巷仔，咁然之後呢一個入口就係啦，好隱蔽啊呢一個。好，而家上去睇啦。呢度咧係有我好中意嘅日本牌子嘅 Amashi 啦。咁呢一間咧叫做 Double OO 96，係啦。咁呢度咧係應該係福岡最齊 Amashi 呢個日本牌子嘅 Select Shop 嚟嘅，係啦。咁我而家試緊呢一件咧，就係佢呢一季咧貨爬樹嘅衫啊。咁所以咧其實佢係可以套埋手指，係啦，好得意啊！呢件咧個 shape 啦，同埋個着法都好得意嘅。佢係直接過頭笠啦，然之後咧呢個紐扣翻佢。如果唔扣嘅話咧，中間就會有多一個布咧去凸翻出嚟，有翻個 shape， 有個立體感嘅。我而家咧就試咗Amashi 呢一季嘅一個恤衫啦，同埋佢幾個我好中意呢啲咧網嘅背心而嚟做襯衫嘅。咁呢啲其實都唔會話好熱嘅，就係裝飾用嘅話就真係好靚啦呢一件。因為咧 Amashi 呢個 brand 咧全部都係日本手製嘅，所以就好靚喎，特別有質感㗎。佢都係呢啲咧巢巢嘅感覺。呢一件 exactly 就係我會中意嘅嘢啦。呢個全部都係手製陶瓷紐嚟㗎。佢仲咧有個好特別嘅波浪紋設計啦。呢一件咧好貴，呢一件要12萬 yen，12萬 yen， 即係大約亦都要5000幾6000蚊港紙。啱啱咧已經睇晒我想睇嘅 Select Shop 啦，好好啦，裡面嘅店員都有不停介紹唔同嘅日牌俾我啦，但係咧真係要忍一忍手，一未有一件我係去到我係要即刻博取嘅衝動啦。反而我對頭嗰1-2日試嘅 CDG 咧，仲會有啲心心念念嘅。佢都有俾我試，然之後都可以俾我任影啊，好好啊！其實我覺得福岡嘅鋪頭全部都俾我影咧，超開心，仲要係勁 nice， 好 welcome 我去拍片咯，去介紹佢哋嘅衫咯，所以好開心。而家咧就即刻趕去食嘢啦，好叻我真係，竟然忍到手冇買嘢今日，仲要係尾2一日咯喎。
其實對於中意買衫嘅人嚟講，一個極致係咩呢？就係 shopping 到最後一刻上機前對正個閘口呢，都有一系列嘅 Issey Miyake 可以買嘅，黐線！仲有一排啦，幾條 line 都有得買。咁而家入去爭取最後10分鐘，睇下先。呢度呢，連有新嘅呢個男裝褲線都有喎。佢呢係有啲formal啦，但係呢，佢係好多特別嘅元素㗎。佢咧就唔係好似 Issey Miyake 一般咧，淨係得即係最多人識嗰個 pleats 啦。咁但係咧，佢有好多呢啲類型好特別 cutting 嘅褲啊，我覺得係好靚。同埋咧，佢亦都有翻一罐 Issey Miyake 特別嘅色。哇！呢件恤衫好特別喎，睇下個領，係我好中意嘅拼色啊！爭取最後機會，我哋都買到嘢。而家咧出面已經嗌緊要 boarding 啦，所以而家要趕快2分鐘跑出去。第一樣開箱咧就係我今次咧最重嘅戰利品啦！我抽佢咧真係好辛苦，因為我又驚打爛喎。咁咧佢就係 Shilo 嘅家居香薰啦。我咧就一共買咗2支唔同味嘅，其中一支咧就係佢嘅期間限定叫 Spring Letter 啦，就係咧佢春季先至出嘅新味嚟嘅。咁咧我要同大家一齊拆開佢，因為咧我覺得佢個樽真係好靚啦，佢有好多唔同嘅用途嘅喎。好靚啊！真係，佢係 Made in Japan 㗎，佢連呢啲竹籤咧都係 Made in Japan 㗎，真係誠意滿滿。我真係咧，哇！呢個要研究下先。呢個咧其實就係我喺岩田屋咧地下嗰層買嘅。其實咧，你去到呢一層岩田屋咧，你淨係見到咧有2間鋪頭咧大排長龍嘅啫。一間咧就係 Dior， 另一間咧就係呢間 Shilo 啦。Shilo 真係咧。我幾時去咧都係咁爆多人咯，係本地人咧排住隊去試佢嗰啲香水同埋香薰嘅。好嗱，呢個咧就係嗰個樽嘅樽身啦。咁咧你會見到咧，你可以做水種植物啦。如果有酒嘅話，你可以放支酒，然之後放啲冰喺度啦。哇，好靚啊！係咁跟住咧，我相信咧就應該係咁樣呢一個咧，直接我哋套落去。然之後咧就會變咗一個咁樣，好似玻璃樽裏面有個玻璃樽咁樣啦。等我而家咧即刻開咗佢呢一個 Spring Letter 嘅限量版先。Spring Letter 咧係好淡、好清新嘅花香味，好舒服啊！呢一個，哇，好澎湃啊，倒得。因為我諗咧佢本身呢個 refill 裝咧，佢設計到係玻璃樽咧，都係俾你可以唔買呢一個咁靚嘅樽，你都可以。太太唔好啊，香水嚟㗎。但就係咁啦。好靚啊！跟住咧，我哋就開佢其中一個，因為咧每一個 refill 裝就跟一個10支籤啊嘛。咁我就淨係開10支先啦。咁佢個籤咧，哇，幾有質感。同咧嗰啲咧出面買咧有啲咧係好粗製濫造噶嘛，即係嗰啲竹咧又起晒刺咁樣噶嘛。呢個咧係好長噶。噔噔，有10支10全10美，係啦。咁咧，如果係呢一個 set 嘅話咧，就係家居香薰嘅 refill 就係12,100 yen 啦。咁你要買呢一個樽咧，就係要額外加11,000 yen 嘅。咁所以咧，夾埋咧，我買咗2支香薰啦，再加個樽咧，咁就係35,000 yen 啦，真係好香啊！跟住咧，我就喺 Paco 咧度買咗呢一個福岡本地品牌Azuma嘅手袋啦。我係一次過買咗，計埋阿姨嗰個咧，我係買咗3個嘅。咁我就買咗一個大 size 俾自己啦，然之後咧仲買咗一個細 size 俾表妹嘅。咁然之後咧，呢一個袋嘅特別之處咧，係佢全部都係用日本製嘅布料，係防水啦，同埋超級耐磨啦，同埋嗰度嘅 sales 真係超級好人。咁咧，我本身以為我覺得咧，我應該唔會再買呢類型嘅袋㗎啦。但係咧，我覺得實在佢太好睇啦，因為佢係好有嗰啲日本風情味啊，同埋咧，但係咧佢又會好潮嘅感覺啦，同埋又夠大咧，好方便。即係我覺得平時夏天咁樣，唔係要着到好隆重咧，其實就咁斜孭佢嘅話咧，已經好靚。大家睇下，我係揀咗呢一個配色啊，佢係咧淺一啲靛藍色，再加呢個超級嘅深藍色嘅。咁呢個咧係大 size， 大 size 咧係7,000 yen，7,000 yen， 其實咧都係圍到港幣350蚊左右嘅啫，所以我覺得
Made in Japan， 仲要係咧咁靚嘅 quality 咧，我覺得350蚊真係唔買對唔住自己。咁其實咧佢有兩個用法嘅，第一個用法咧就係你直接咧將呢兩個帶咧咁樣去綁個結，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好靚嘅 tote bag 嚟㗎啦。然之後咧拉一拉，我哋兩個結咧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 tote bag 㗎啦。噔噔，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咁樣單肩孭啦，或者咧其實咧。我覺得呢個品牌最特別之處就係佢可以有多個用法，但係咧你就要有個少少嘅 accessories 嘅。咁呢個 accessory 咧就係額外加多條布帶做一個長肩帶啦。咁咧我買咗兩隻色俾自己，因為咧我覺得有陣時去襯下唔同嘅 style， 即係我想望落去統一啲嘅，我就揀翻佢嘅原色布帶啦。如果我想 sharp 啲嘅，我示範呢一個俾大家睇。呢個咧就係我原本好想買個袋嘅顏色，但係咧。大碼咧就已經冇晒啦，就得翻布帶，咁我就其實咁樣撞落去黃色襯藍色都幾靚幾 sharp 喎。咁如果夏天風味啲嘅，即係我覺得夏天可能就咁着白色 T 啊，下面着短褲又好，長嘅牛仔褲都好咧，其實都襯到喎。咁咧佢就係將咧兩邊咧拼埋佢咁就得㗎啦，咁就長度咧佢就 fix 死咗嘅，但係咧係絕對夠長咧，俾我做斜孭袋嘅。OK， 呢個咧就係製成啦，噔噔，咁你咧可以做一個長少少嘅 tote bag， 或者咧真係成個斜孭。其實咧佢呢個 shape 啦，呢個 size 咧係好型咯。呢個我驚又係。會唔會吹到我個 Evelyn 㗎？應該唔會嘅，但係我覺得有陣時可能真係唔係話要去啲咩場合嘅，譬如有陣時我真係返下鋪頭啊，或者落街食下嘢啊，或者真係去 supermarket 啊，其實呢啲袋咧係好方便咯。跟住咧就到我成個 trip 咧最開心、最難忘、最中意嘅戰利品啦，就係 CDG 啦。咁咧我就由最大呢一個袋開始啦。佢咧就係一對鞋嚟嘅。咁其實咧就係 CDG 同埋呢一個運動品牌 Salomon 合作出嘅波鞋款嚟嘅。其實咧 CDG 同佢哋已經合作出咗幾季嘅波鞋㗎啦，每一季我都覺得好靚。咁咧但係香港買實在係有啲貴，所以咧我就一路都冇入手嘅。同埋咧香港成日都冇我哋男裝嗰個碼，咁所以咧我就一路都冇啦。咁但係咧我去到咧竟然有最後一對俾我買到啊！仲係我啱着啊！噔噔噔噔，就係呢一對白色嘅超高踭嘅波鞋啦。呢對咧我真係完全係意料之外嘅，我係冇諗過我會喺嗰度買到一對啱我嘅鞋嘅。咁因為咧呢個牌子咧聽講咧就好舒服嘅佢啲鞋。但係咧，佢加咗 CDG 嘅設計之後咧，我就覺得成件事咧型咗好多啦。咁呢一對咧，大家估下香港買幾多錢？係3600，但係我而家咧係44000円，即係2200蚊港紙就有啦。呢一對咧，我真係一試難忘。我係一試咧，我係覺得自己好似踩緊嚿雲咁樣，所以咧，我為咗呢個舒適度咧，我完全係冇諗過嗰對黑色皮鞋啦。我一定係要呢一對啦。咁我問佢仲有冇其他 size？ 因為我想俾我媽咪試下嘛。咁但係咧佢就話冇啦，呢一對咧得翻全店最後一對，最後呢一個碼，所以我就即刻要咗呢一對波鞋啦。咁大家見到咧，其實咧佢係一個 slip on 嚟嘅，就係咧直接穿入去就係㗎啦，好簡單嘅啫。咁佢又唔會話好硬穿唔到嘅，好易嘅，就好似對襪咁樣㗎。我覺得佢個面咧係做到超薄啦，佢咧好似有少少咧透氣咁樣嘅。跟住就到我成個 trip 咧最中意嘅單品啦。就係呢一件咧 CDG 24年春夏女裝正線嘅外套啦，好興奮！我買咗翻去之後咧，我放咗喺酒店咧，我連膠袋都未拆啊！我係想等到咧呢一個留住呢個興奮嘅心情喺呢一刻咧同大家分享，因為我真係好中意佢呢一季嘅所有設計。噔噔，就係呢一件啦！我唔知道咧鏡頭咧 show 唔 show 到佢真實嘅輪廓同埋真實佢嘅設計線條。因為咧，雖然咧佢係一件又係全黑色，但係咧佢唔係咁簡單嘅。你一着上嚟咧，你就知道咧佢個形狀係幾咁特別。咁咧佢嘅 shape 咧就用咗咧佢個 show 款裏面咧超級七彩顏色啦，超繽紛，一個大花形圓形嘅一個外套嚟嘅。咁咧佢就攞咗佢嘅輪廓，但係咧做咗呢一個短身版嘅設計，係啦。咁你見到呢個袖咧，睇下。係圓㗎啦，然之後咧後面咧，我中意佢呢一個領咧，係好似有兩個凸咧拼出嚟咁樣啦。然之後下面咧，你會見到咧，佢係做咗
幾個 seam line 咧係有個好似少少嘅皺褶咁樣嘅，所以咧你着起上嚟嘅時候咧，後面咧你就會見到係拱出嚟㗎啦。咁然之後前面咧佢都係一個不規則形狀嚟嘅。我自己覺得咧望落去咧係好似一朵未開嘅鬱金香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你問我咧，我覺得佢呢個 cutting 係偏大眾覺得女仔啲嘅，但係因為咧佢全黑色加埋呢一個質地西裝料嘅質地咧，我覺得男仔着上去咧都有另一個味道嘅。咁咧佢就好簡單嘅啫，佢冇紐啦，佢冇拉鏈，淨係喺呢一個領位咧有一個小嘅勾勾嘅啫，打開佢咧個形狀就可能會出少少㗎啦。咁但係如果扣實佢嘅咧，我覺得係更加有味道嘅。呢一件咧真係好貴啊！其實咧我掙扎咗好耐㗎啦，因為咧我阿媽係好慳家㗎嘛，即係我阿媽係會管住我買嘅人咧，佢就全程都喺我後面咧，我好大壓力啦。但係咧我真係唔得，我真係咧，我趁我阿媽行埋咗一邊嘅時候，我即刻同個 sales 講唔該攞件新嘅俾我。咁咧呢一件咧其實就 yen 咧就係146000 yen 嘅，咁嚟到港紙咧就7500蚊啦。我就覺得好貴啦。雖然佢係 CDG 女裝正線嘅最新款，但係咧我都有啲猶豫嘅。但係咧我翻到嚟香港一睇個價錢咧，我就覺得係買得值啦，因為咧香港咧好似真係冇入到呢一個外套款添啊！佢有一個咧就係過頭笠嘅一個 top 嚟嘅啫，咁嗰件咧都要9999蚊喎，咁呢件外套咧就應該會再貴過嗰個款嘅，咁所以咧我都好慶幸咧自己咧冇心軟，亦都冇手軟咧，就揀咗呢一件我今個 trip 咧最中意嘅外套啦。嚟到日本梗係要買埋 CDG 嘅 Play 心心 T 啦，咁心心系列咧就真係平過香港同埋世界各地好多啦。大家都知道咧，去到日本無論你喺大阪、東京又好咧，Play 嘅系列咧，你都要趁佢開門嘅時候排隊先至有機會有你想要嘅碼嘅。我真係好想表揚一下咧，喺博多本店嘅 sales Taka-san。佢真係天使一般嘅存在啦，因為咧其實本身問其餘嗰兩個女 sales 咧，佢哋都係冇啊，跟住就話呢個色又冇，嗰個碼又冇啦。咁然之後咧 Taka-san 嚟到咧，完全係打救咗我啦，因為我媽就好想買灰色啦，因為我媽同埋我姨見到咧平過香港咁多咧，直情癲咗咁樣咧，每個人都要有一件啦，跟住咧買到完全冇停手啦，跟住咧我就問佢會唔會都會有灰色心心咧？咁但係去到嘅咧，其實係好多色都已經冇晒碼啦。咁而 Taka-san 咧係會特登咧走到好遠啦，我諗佢上上下下係會有個貨倉啦，佢特登抄俾我㗎，佢仲要係來回走咗幾轉，因為咧我哋試完咧又要想再問啦，咁所以咧來回走咗幾轉咧，佢都好態度咁樣幫我哋去揾呢啲心心 T 咯，因為咧香港嘅心心 T 咧大約係賣緊600至700幾蚊啦，但係呢一度咧係港幣350蚊左右，就係半價咁滯啊！然之後咧我哋喺鋪頭裏面咧，其實你會見到 check 咁轉咧。Play 嘅呢一個 counter 咧係冇停過有遊客入去揾嘅，全部都係韓國人，咁得我哋係香港人啦嗰晚。咁咧我都好彩咧 Taka-san 咧幫我揾到呢一件咧特別啲嘅，佢係心心雙印 T 啦。咁咧佢係會比單心咧係會貴少少嘅，咁咧。佢呢個心心雙印 T 咧係8200 yen 嘅，咁就圍到420蚊港紙左右啦。咁其他如果係單心款咧，就大約係350蚊嘅。其實嚟到日本咧，除咗我會揾咧，我一不嬲都好中意嘅日本大牌子，例如 CDG 啊、Yohji Yamamoto 啊，或者係 Sakae 啊呢類型嘅大型品牌之外咧，我又好中意發掘日本嘅本土小店同埋小品牌嘅。咁然之後咧，我就不停喺度 search 究竟喺福岡咧，如果我要揾呢類型嘅小店，究竟喺邊度揾咧？結果我發現咧係天神區咧，其實係集中咗幾間，大家都可以揾到好多本地獨立品牌嘅設計師㗎。咁然之後咧，我就去咗呢一間叫做 Session嘅 Select Shop 啦，咁裏面咧其實全部都係 Made in Japan， 全部都係日本嘅獨立品牌嚟嘅。佢裏面咧就有一個我好中意嘅品牌，就係叫做 I Am Here 啦。第一件咧就係呢件我好中意嘅短袖外套啦。咁其實佢係一個過頭笠嘅 sweater 設計嚟嘅，但係咧佢嘅質料咧其實係比較厚嘅，佢絕對咧係秋冬天咧都可以着，裏面再做 layering 嘅。咁 I Am Here 呢一個品牌咧，我好中意咧，佢所有 cutting 咧都係好寬鬆，好大嘅設計啦，但係咧佢係好啱亞洲人着，因為始終咧佢都係一個日本品牌啦。我好中意咧呢一件個顏色咧係啲鴨屎綠色啦，但係咧你見到佢嘅車線咧係用個深黑色車線嘅，所以你會見到咧
佢呢一啲，譬如話格拉底嘅呢一啲位咧，佢做一個交叉型嘅車線，其實呢啲 details 咧先至係佢最值錢嘅地方。咁呢一件咧咁靚嘅短袖外套咧，佢原價咧計埋稅咧係39,000 yen 嘅，咁我哋咧就有得做退稅喎，咁咧就係35,000 yen 左右，咁就大約港幣1800蚊啦。仲有咧，佢呢一件個領咧，大家睇下，佢係可以咧拉到好高㗎，同埋咧佢呢度裏面咧，佢都係做一個拼黑色嘅設計啦。然之後咧，佢拉到好高之後咧，佢成個領個感覺係唔一樣㗎。仲要咧，佢呢個睇下，佢係可以做到咧，好似一個樽領嘅設計啦，反翻落嚟少少啦，或者咧拉開咗咧就係一個大嘅三角 V 領嚟嘅。佢呢度咧仲有啲細節位咧，係有個黑色嘅皮咧車咗喺度，做一個小 detail 嘅。所以咧呢一件我覺得以一個 Made in Japan 嚟講，1800蚊都係好抵嘅。啱啱咧，你哋咪見到我咧，去到臨上機前最後一刻咧，我都仲喺 Issey Miyake 嗰度買衫嘅，冇錯，真係最後5分鐘我都買到嘢。等等，呢一套啊，呢一套咧，其實就係 Issey Miyake嘅新褲線，就係叫做 I.M 跟住係 Man 咁樣啦。咁呢個系列咧，香港咧係仲未有嘅。我一眼望到呢一件衫，我就哇，俾佢深深吸引咗，覺得有冇啲熟口面啊？我覺得佢有啲似我啱啱 CDG 嗰件外套啊，但係咧佢係呢個係變咗一個恤衫款型咯，因為咧佢都係咧個袖係偏圓㗎，同埋咧你會見到佢個下面咧有好多唔同嘅少少車線位，令到成件衫咧係咁樣好似兩個波浪形咁樣嘅，後面都係同樣嘅設計，咁所以咧變咗成件衫着出嚟咧係好寬鬆、好得意嘅版型嚟嘅，仲要咧。佢個袖係我愛嘅蝙蝠袖，而咧個袖口咧，你會見到好多小 details 㗎。個袖口咧，佢唔係就咁車埋佢攞粒紐啦，佢咧收咗入去做一個斜線型㗎，就好似真係好似一朵花咁樣咯。所以我特別俾呢類型特別嘅剪裁係吸引咗嘅。佢條褲係仲特別嘅，佢條褲就係噔噔咁樣㗎啦。大家見到咧前面咧好似有一個褲浪冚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嘅設計係好似做到好日式古代和服嗰種完全搭嚟搭去嗰種設計啦。呢啲色咧又係咧無論點樣襯啦，同埋呢啲質地都係咧無論點樣襯咧都唔會輸嘅。同埋咧佢係一個橡筋頭嘅設計啦，所以咧其實都好方便咧。如果你想夏天攝啲短 T 嘅話咧，都好方便嘅。咁就唔會話如果短 T 本身已經有個厚度，你條褲又啱啱好嘅話咧，就可能咧太逼咧攝唔到衫㗎嘛。咁呢啲褲咧就唔會有呢一個問題啦。呢一條 I.M Man 嘅呢一條 line 咧，其實佢係比起男裝正線咧係平都幾多㗎。加埋咧，我係咧臨上機前喺登機閘口嗰間免稅店裏面買㗎嘛，所以佢即時做埋免稅㗎啦。佢咧總價成套夾埋咧係3800蚊嘅。咁但係如果你要睇翻 Issey Miyake喺香港正線一件衫3800蚊都一定買唔到咯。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男士咧又可以嚟睇下呢一條線啦，又或者女士們咧，其實咧佢除咗呢一間男裝咧，佢喺登機閘口前面咧一辣咧都係 Issey Miyake嘅唔同系列嚟嘅，所以咧大家都可以爭取機會同埋爭取時間喺登機前咧過嚟血拼嘅。壓軸登場就係我人生第一個喵喵袋啦！噔噔，呢個喵喵袋咧，其實我本身咧都有啲 target 去揾喵喵嘅某啲手袋嘅，咁但係咧去到試完咧，我就未有一個最大嘅衝動話我一定要揾到啦，同埋咧我見咗我最中意嗰隻袋之後咧，第2日翻到去就已經冇咗啦。咁咧，但係咧竟然喺我窮追猛打不停問之後咧，竟然俾我揾到呢一款啊！係咪好 cute 啊？呢一個款咧，我知道好多地方都已經賣晒㗎啦。日本係瘋搶呢一個袋嘅，咁但係咧好彩，我再去問個 SA 嘅時候咧，個 SA 就話：你等我一陣，你等我一陣。跟住佢真係喺裡面個倉度抄最後一隻俾我。佢話呢一隻咧真係好難有，日本咧個個都喺度揾啊，因為佢性價比係超高。大家見到呢一個咧係好似小費包咁樣啦，但係唔係嘅，因為佢水桶袋型咧係裝到好多嘢㗎，加埋咧佢呢個質地咧。你睇下我點樣揸咧，都唔使驚，因為咧佢係一個已經做夠咗嘅小羊皮嚟嘅。好多人咧都話小羊皮咧要好特別 care 啦，但係咧呢一個款已經做夠咗，所以特別唔需要 care 啦。同埋咧佢條帶咧係好得意嘅，大家見到咧兩邊帶啦，佢個收納嘅方法咧，其實你要綁緊佢咧，就係靠側邊嗰兩條肩帶嘅。咁咧佢呢度咧都有啲位去俾你調節長短嘅。咁呢一個長度咧，因為係個 SA。喺嗰陣時咧幫我教，因為我買翻嚟我都未拆開過嚟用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啱啱喺鋪頭，即係當時喺鋪頭試咧斜孭嗰個
長度嚟嘅，我覺得好得意。咁當然咧，如果係啲小女孩咁就可以做埋一個背囊仔啦。咁但係咧太細，我覺得做背囊就唔靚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呢一個喵喵嘅小袋仔咧，又係另一個感覺嚟嘅。我冇呢類型嘅水桶袋啊。即係呢啲咁 casual 得嚟又有少少貴氣嘅水桶袋，咁同埋咧佢喵喵嗰個 logo 咧係比較低調嘅，咁佢係做一個壓紋咧突出嚟咁樣嘅啫，佢就冇話零零四四有個燙金啊金屬 logo，反而我覺得如果做咗金屬 logo咧，呢個袋就會變咗老土咗啦。我覺得咁樣咧係仲 clean 係仲文青啦。大家嚟到日本咧，如果要買呢一類型嘅名牌袋咧，其實一定要去啲大型百貨公司，例如我呢一個袋咧就喺岩田屋嗰度買嘅，因為咧我就有嗰張 guest card，佢連咧喵喵啊、Dior 啊都有得 extra 5% off 嘅，咁所以點解你會見到大排長龍啦？咁呢一個袋咧原價我已經唔記得咗啦，但係咧我5% off 之後咧就係127000 yen， 咁但係咧我仲會有得退稅啊嘛，退完稅之後咧就係大約港幣5900蚊，但你哋估唔估到香港而家專門店買緊幾多錢咧？係8100蚊啊！我足足平咗成2000幾蚊咯，所以咧嗰陣時我聽完個價錢，我再上香港嘅官網睇完個價錢之後咧，我就覺得好啦，就呢一個啦，唔該晒。喵喵近期咧其實真係好紅啦，佢無論係佢嘅衫又好啦，佢嘅袋都好咧，我相信大家喺 IG 嘅時候咧都一定會碌到有好多網紅去着嘅。你有冇睇佢袋仔細細？佢真係裝到好多嘢。首先電話裝到電話就係我嘅定律啦，就唔係小費包。然之後咧 headphone 啦，我嘅消毒噴霧啦，紙巾啦，我成日都流鼻涕啦。最緊要係 DJI 啦，我出街拍片我就會攞住佢啦。然之後咧就梗係放我嘅錢同埋我嘅信用卡啦。咁所以咧其實你睇下呢一個看似好細嘅袋，其實基本上我連DJI 都可以放得入去啊，所以咧基本上呢一個袋係完全出街冇難度，去旅行都好一流。以上咁多件戰利品，你最中意邊一件呢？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我自己咧就最中意 CDG 嗰件㗎啦。雖然咧翻到嚟香港之後咧，而家其實只不過係4月頭啦，但係已經咧越嚟越熱啦。但我一定會趁住喺暑假之前咧揾個機會咧着住佢出街嘅。如果你對喺福岡 shopping 有啲咩疑問嘅話咧，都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G DM 我問我問題㗎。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